咩嚟噶？我哋有超過20萬subscriber啦！嘿，香港，我哋嘅 YouTube 超過20萬啦！喂，CC 大哥，我哋嘅 YouTube 咧已經超過20萬噶啦！你同我大聲嗌出去啊！唔該晒你啊！Hello，你睇，我哋嘅 YouTube 超過咗20萬subscriber啦！嘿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哋咧 YouTube 20萬啊！咩嚟㗎？你而家講20萬？喂，我哋嘅 YouTube 超過20萬啦！大樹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哋嘅 YouTube 已經超過20萬啦！冷靜啲，冷靜啲，做咩開心成咁啊？阿威，你睇我哋嘅 channel，哇！你睇佢開心到飛起喎，不如我哋趁呢個機會講下，我哋唔單止有20萬，仲可以講下呢20萬對我哋嘅客戶有咩實質嘅影響？我哋問下同事，呢幾年社交媒體為我哋帶嚟咩變化？喂，到喎！係啊，我講先，我哋而家同發展商嘅關係好咗好多啊！好多發展商咧都主動想用我哋嘅影片幫佢哋做宣傳啊！冇錯啊！我都透過公司嘅平台做成一啲生意啊，其中仲有一間咧係跨國大公司添。連國內都好多朋友透過我哋嘅平台揾到合作嘅機會，仲有我哋嘅附加服務咧。係啊！咁我之前咧都做咗全棟嘅租務，業主咧都揾翻我哋再次拍翻廣告宣傳，效果都好好㗎。係，我哋仲有 YouTube 嘅代理知味專題啊，可以幫香港飲食界嘅老闆將美食推廣到全世界。咦，嚟緊我哋都會有一啲重頭節目喎，大家拭目以待啦！聽完同事咁講，原來個社交媒體不知不覺都建立咗一個好龐大嘅網絡。係啊，時間可以證明我哋一直付出嘅堅持同埋努力。其實唔單止係訂閱數字嘅，仲係我哋每一個同事嘅業績同埋網絡都喺度穩步上升。當然啦，多謝每一個收睇嘅你哋，係你哋陪住我哋成長㗎。 20萬，感謝有你，下一站高峰再見。